Jacqueline 真係好勁啊！我唔試過都唔知，原來真係得嘅喎。Jacqueline 梗係點啦？信我啊 ，Jacqueline 超掂啊！你講邊個啊？你連 Jacqueline 唔識，梗係攞暗瘡啦！有 Jacqueline 冇暗瘡。係咪電話公司啊？請問 Jacqueline 電話幾多號啊？任何類型嘅暗瘡都可以治癒嘅，身體質素改善，暗瘡自然就終極啦。我係揾 Jacqueline 幫手，佢2個月幫我搞掂晒啲暗瘡，而家冇晒暗瘡，開心翻晒。有 Jacqueline 冇暗瘡。食點心我要有創意，點心點心專門店，曾榮獲 Time Out Magazine 最佳點心大獎，紐約新聞週刊2012年全球101間最佳食府，撚手點心推介，脆皮鮮蝦腸，真係菠蘿包，燒汁釀茄子，芥末鹹水角，太子燒賣王，出名唔一定貴價，點心為人民服務。仲唔快啲去灣仔天樂里、旺角通菜街、佐敦民英街嘅點心，記得食埋碗蛋白杏仁茶先好走啊！西貢 White Black Cafe 選用具意式風味嘅 Pascucci 專業咖啡豆，沖調出品味獨一無二嘅 Flat White 招牌咖啡，芳香馥郁嘅 Rose Latte 等，被譽為全西貢最有水準嘅咖啡。配上自家製蛋糕、歐陸式露天田園茶座，隨時都享受到仿如置身外國咖啡店嘅悠閒時光。更設有私人派對 Party Room， 寬敞而且私隱度高，約埋成班朋友或者帶埋寵物嚟開 party、嘆咖啡都一樣咁啱。White Black Cafe 西貢普通道62號地下，訂座電話31136088。中國富強金融集團股份編號290，專注服務中小型資本市場，提供證券買賣、資產管理、財富管理及品牌推廣，助你把握先機。距離9月9號立法會選舉，即係剩翻最後2個禮拜，港島、新東同九東3個人民力量新人參選嘅地區，依然徘徊喺當選邊緣，人望全亡。在此一舉，危急之秋，希望大家盡最大嘅努力拉票。8月31號星期5夜晚8點，將軍澳寶翠公園硬地足球場有線電視新聞台新界東選舉論壇直播，請大家現場支援，造成聲勢，智勇雙全，守護香港。香港人網咁講至好聽。喂，埋位啦，又開始啦。我一早就坐咗喺度啦，你冇理由見唔到我噶。行過嚟啦，我哋成班圍埋一堆等聽啊。人有人講，鬼有鬼聽。一個每晚人鬼共融嘅時候，由而家到凌晨1點，香港人網潘兆聰恐怖在線。恐怖在線人。而家咧，我越嚟越想見阿肥蘇。點解咧？因為一見到你係代表靚女出現啊嘛，喺我節目啊嘛，都 OK 嘅嚇。可惜啲靚女唔關我事啊，我都係借花敬費咁帶上。借東風係嘛？借東風啦嚇。咁啊，吹咗過嚟呢邊啦。吹咗過嚟呢邊恐怖在線啦。好，咁我哋不如飲杯先好嘛？飲杯，今晚就要飲杯係啊。好，不醉無歸啊。咁啊，係啊，因為有靚女，梗係要有美色，梗係要有酒啊，係咪先？酒色係嘛？好啦，咁點解今晚我哋要飲杯咧？因為今晚肥蘇帶呢一位嘅嘉賓咧，其實佢係點樣講咧？佢係要推廣啲酒啦，係咪啊？係啊。啊，肥蘇都介紹下佢啦嘛。咁其實我朋友啊，Diana，咁其實就佢主理咧，即係或者主要即係做嘅代理啊，或者各方面咧，就係啲西班牙同葡萄牙嘅酒。咁所以其實同我都有啲拉攏嘅，大家都知我足球界嘅都中意比較拉丁嘅，即係葡萄牙、西班牙。係我而家自己學緊葡文，西班牙文學咗2年幾，同我都有關係喎。同你嘅有關，因為嗰啲全部都係鬼嚟。你都中意葡啊嘛？係啦，嗰啲都係鬼，咁所以咧，OK，咁言歸正傳。阿
阿 King 102907話我咩啊？肥蘇收埋晒啲好嘢，大佬咁仲要收？喂，自從小妹啦，上集嘅阿 Lena 啦，喂到。Diana 有邊個差咧？係咪先？仲話收埋晒啲好嘢，係咪先？好嘢拎上嚟睇㗎啦。係咯，嗱，所以今晚黑咧，即係我哋都可以聽下阿 Lena 啦，嘅 friend 阿 Diana 啦，係啦，係啦，都識嘅。係啦，咁啊講下嗰啲靈異事件啊。喂，其實咧，即係同你嘅賣酒冇關係嘅，完全冇講。冇啊，完全冇。完全唔關係嘅，即係唔係遇到嗰啲，然後改做賣酒咁。但係如果酒鬼好多咯，係酒鬼會好多。嗱，其實呢位靚女啦，雖然話即係佢即係專營啲靚酒之外啦，咁原來佢曾經有一段時間都曾經係做過咩話係喺酒吧，酒吧酒吧咯。係啦，嗱，我估可能會唔會你長期因為翻嘢又翻埋啲即係陰地啦。嗱，我所謂陰地，因為見唔到陽光噶嘛，啲酒吧係啊，仲要係好黑嘅密室。係啦，咁所以會唔會令到你個運程係有影響啦？Diana，你覺得？我唔知道，但係我之後即係發生咗呢啲事情之後，我揾過啲師傅睇過。係。咁佢就同我講嘅話，即係紫微斗數有啲咩叫四柱咁嘅嘢，我唔識啦。咁佢就話：小姐你四柱都係屬陰嘅。咁即係話我係成個命格都係陰命，跟加埋我係女仔，就好陰上加陰。係啦，我唔知關唔關事。佢話：咁你會容易啲會見到呢啲嘢咯。咁好驚，真係係啦。咁所以就可能加埋各樣嘢啦，又加埋你嘅工作地點啦，咁樣啦。嗱，呢一 part 咧。真係要等阿Diana講下佢所發生嘅事，因為我哋之前咧咪做過一個西環之夜嘅。嗱，原來今日兩位咧都係曾經西環有阿肥蘇，而家都係。其實而家都係就最搞笑一樣嘢啦。當然我同阿Diana住嗰啲地方咧，其實係個時間唔吻合，但係其實佢住過嗰兩個地方嗰條街我都住過嘅。所以我都明白有啲位，即係佢講嘅有陰啊或者各方面好多嘢都有啲根據，有啲歷史少少。好，係近邊度？其實應該係04年嘅時候。04年，我記得係好記得係沙士之後。咁因為我本身係住九龍東區嘅，咁你知九龍東嗰陣時沙士好嚴重啦。咁我於是乎就二話不說就即刻諗住搬。咁一搬就諗住喺邊度最好咧？咁啊，梗係香港西啦。東個西咁遠啲。咁就所以就 target 咗就揀西環。咁嗰陣時就住喺潮光街近海皮嗰邊。其實潮光街咧，我講邊度咧，大家唔會知嘅。但係話俾大家聽，中聯辦佢正門嗰度，其實隔離嗰條街咧就係潮光街。你講中聯辦人都大家都知㗎啦，係啦，冇錯啊，真係嘅，咪嗰度咯，就係嗰度隔離啫嘛，就係隔離㗎咋。就係嗰度。係啊，好啦，嗰咩花槽嗰度咧，大家咪成日示威遊行，喺嗰度頂住個花槽隔離嗰條街咪係咯，隔離一個。原來嗰度風水咁差㗎？唔係喎，而家陽氣好旺喎，個禮拜都有好多人啊，有好多警察喎，大佬幾好陽氣而家。而家我諗唔會空襲啩，大佬。咦？點解咧？空襲咩事啊？發生一件咩事？我其實就係嗰陣時唔知啦，誤打誤撞就揀咗個單位。咁我單位就係全新裝修嘅，都幾靚嘅。望海嘅。我最記得係望海皮嘅，咁一個即係好四正嘅單位啦，喺西環。咁你知西環通常舊樓多嘛？咁我揾到呢個單位嘅時候，個價錢又好滿意。咁又諗住，喂，沙士之後沙士已經爆發咗啦嘛，咁啲樓價咪狂跌嘅。咁我諗住哇，好 reasonable 啦，嗰個價。啲租平啊嘛，係咯。係啦。幾錢啊？當時？嗰陣時係5000蚊租。5000蚊租。係啦。你話你係舊到咩咧？係唐樓定咩？唔係唐樓，有 lift 嘅。OK， 不如咁啦，我哋。俾大家睇睇下，我哋喺 Google 咧都 search 到即係關於呢條街啊，有啲相啦，就係你當時住過嗰棟大廈，係啦。好啊，俾大家睇一睇，其實係近邊度睇下會惹啲朋友嘅一啲某啲回憶先嚇。嗱，睇到就睇啦，嗰3個字啊，咩角咁係嘛？係啊。不過一陣間我哋都可能會講，因為呢度真係發生過一件兇案，係冇錯。咁大家上去 search 都揾到嘅，係。OK， 嗱就係呢度附近啦嚇，呢度唔係。呢度下一度先，呢度下一度嚟嘅，係啦，呢度冇錯，冇錯，就係呢一等大嘅附近位置啦嚇。呢度就係你住嘅，其實唔算好舊啊，呢啲樓唔係太舊咯，2-3年嘅啫，2-3年，係啊，唔算特別舊嘅呢啲，係啊。OK，咁點咧？咩事咧？我 exactly 住嗰個單位就係空宅嚟嘅。咁我初入去住嘅時候係完全唔知情嘅。咁亦都好快好倉促咁搬咗入去。
咁自此之後咧，咁我因為我係做酒吧啦，咁又即係早出，即係又好晏先起身，日頭基本上係瞓覺嘅。咁我就夜晚先出街，好夜半夜3更先翻嚟嘅。咁所以其實我就好習慣咗自己個 life 係一個人嘅，因為我屋企人一定瞓咗啦。係啊係啊。咁所以我就好留意到我身邊啲聲啊。即係譬如可能個廳有聲，我好容易就會即刻知道啦，因為我好習慣一個黑夜嘅模式啦。係啦，咁我最記得就係嗰陣時仲係追緊大長今。係啊，咁係啊，嗰個時間係大長今追緊大長今㗎。咁鬼節嘅時間，因為我一講要講鬼節，因為嗰一幕係令到我我而家都震震地。好嗱，嚟，鎮定啲，阿肥仔隔離啊，我隔離，OK，叔叔抱抱啊。咁咧就係啦，咁我放工翻嚟，我就睇翻錄影帶，即係睇翻大長今啦。咁睇下，我突然間聽到有一把女人嘅聲，就喺度叫。點樣叫啊？類似係咁樣咯。喺街嗰度定係點樣嘅？唔係啊，喺我屋企入邊叫。哇！屋企，如果屋企入邊好應聲噶咯。係啊，咁我睇下電視咧，咁我仲有養一隻狗嘅，咁我隻狗就喺隔離陪我睇電視。咁我見我隻狗冇異樣，繼續瞓覺喎。咁我就覺得好驚，咁跟住我熄咗電視啦。咁嗰啲聲仲喺度。仲叫啊？叫啊！即係不停喺度叫啊？係啊，即係哇！我都好驚啊，大佬。3更半夜喺度係咯。係啊，鬼節之前嗰晚嚟噶，我記得。咁你屋企人冇聽唔到？瞓晒覺啦。但係都聽唔到？冇啊，冇人行出嚟咯。即係可能得你聽到嘅啫。係啦，咁我就以為自己死啦，係咪即係眼瞓得滯啊？咁我就唔睇電視啦，我大長今都未睇完就瞓。咁然後入咗房，繼續隔咗一陣，靜咗一陣，又開始聽翻。又係咁。係啦。嗰啲聲係喺你個耳仔隔離度嘅。即係淨喺你隔離㗎啦。如果係啊，就唔係喺廳度嘅。咁我喺廳嘅時候，佢喺廳啦。咁我入咗房，佢喺房咯。咁然後我就好驚，咁我打俾男朋友啦。咁我就話俾佢聽，喂，你聽唔聽到嘅聲？佢話你唔好嘈我啦，好眼瞓啦。咁佢冇理到我。咁呢個就係我發生咗，即係入咗呢間屋發生嘅第一件怪事咯。追查唔到啦嚇，唔知啦，因為得你一個聽啫咁樣。係啦。咁你冇覺得係自己幻覺咧？因為其他人聽唔到啊，係咪？有㗎，我以為自己攰咯，所以我咪大被冚過頭瞓，同埋我不嬲，即係其實我都幾大膽嘅個人，所以我就冇理到就瞓咗啦。好啦，接住落嚟係點？接住落嚟就到正日啦。到咗正日嗰日咧，我放工翻嚟係3點零鐘啦。咁我搭小巴搭通宵 N 仔翻嚟咧，就會經過大道西嘅，跟住再 pass 過電車路先至去到我屋企嘅。咁喺我行去嗰個大道西至電車路嗰段路中間嗰條潮光街嘅時候，其實就係我住緊嗰條街咧，而家就係啦，就係嗰度發生嘅。係。就哇！大佬，我成日都而家晚晚都行，唔緊要講，唔使驚，係冇噶啦，而家應該。咁我嗰晚就係正日嚟嘅鬼節。咁我唔知點解嗰日又唔係好夜收工，但係好多嘢做，搞到成3點幾先翻去。係咯，就好奇怪，係唔知點解咁多嘢做。咁翻到去嘅時候呢，就有個婆婆喺我前邊嘅。係。好慢嘅行得。係着時裝嘅，即係正常人衫嘅。咁到我行過咗佢嘅時候呢，突然間全身毛管凍啦，連腳趾尾啲毛管都凍嘅，同埋好凍嘅。但係其實7月嘅時間係熱㗎嘛，係咯。咁我覺得好奇怪，於是乎我就好八卦咁樣，即係想望下佢啦。但係我擰唔到住面嘅，我擰梗咗。係啊，好似瞓禮頸咁樣呢。我想擰住面呢，係擰唔到嘅。咁亦都完全唔知道嗰個係乜嘢物體啦。咁但係跟住我就好開始有啲驚，咁我就跑翻屋企啦。呢個係第2單。係啦。咁但係到咗最恐怖嘅情況呢，就係我翻到屋企沖涼嘅時候，我又聽到叫。又係好似之前喺廁所叫啦，跟住係啦。咁跟住叫，我就知道大鑊啦，我就祈禱啦。跟住祈求天主保佑我啦，咁樣。你係虔誠嘅？唔虔誠噶。唔虔誠都唔緊要嘅吓。咁跟住都繼續叫，
咁於是乎我就吵醒我阿媽咯。跟住我阿媽就話冇事喎，我乜都聽唔到喎，你可能鬼節啊，你快啲瞓啦，你唔好理咁多啦。咁我就唔理，我就拍咗安眠藥瞓。我直情要拍安眠藥先瞓到，因為真係太驚。咁好自然地就瞓着咗。點知到咗第二朝起身嘅時候呢，我突然間，因為嗰陣時夏天我開冷氣，我好怕熱嘅。咁到第二朝突然間冇晒冷氣，咁我就覺得好奇怪啦。咁啊扎醒咗啦，我一落床呢，成腳都係水咯。平時係會咁樣滴水嘅，冇可能。水浸啊！水浸添啊！水浸啊！浸到腳眼啊！即係整間房？係啊！咁係咪個冷氣機真係漏水定點樣啊？冷氣機漏水，跟住我冇可能㗎。咁我就覺得哇跳 fuse 啊！咁跟住我咪行出廳咯。我隻狗喺個廳度游緊水啊！成屋都係水啊！咁當時屋企人呢？瞓緊覺咯。仲瞓緊覺？瞓緊覺。咁然後我拍醒我阿媽咯。跟住我阿媽話：哇咁大鑊，做乜成屋都係水？即係淨係我冇唔記得閂水掣，廁所亦都冇漏水。咁啲水喺邊度嚟㗎？唔知。最驚就係最終追查唔到個原因。唔知，跟住我係鹹定淡啊？啲水我冇食喎，冇飲過，我冇奶過。會唔會係咯？會都聞唔到下嘅，會唔會咧？呢啲咁大灘水都唔知。我諗唔似鹹水咯。唔似鹹水。係啊，唔似。但係又完全成屋都冇話水管爆、水管漏乜都冇。冇啊，我都冇開。同埋咧，因為我怕有曱甴咧，所以我攞啲封箱膠紙咧冚住嗰啲罅位嘅。OK。咁所以可能因為咁就去唔到水，但係我哋都唔知道啲水邊度出嚟嘅。哦。係啦，總之跳咗 fuse 第二朝。係。咁然後我見到我隻狗喺廳度游緊水。最開心就係佢。咁，然後唯有我哋就揾嗰啲筆咁樣筆走啲水落去廁所啊，咁樣沖走去。但係我哋真係揾唔到源頭係喺邊度嚟。咁有冇去管理處度問啊？去查呢？有啊，咁佢話好啦，我幫你查啦，冇理。你知嗰啲大廈又唔係即係咁好咧，咁件事。咁跟住就係鬼節第二朝就係發生咗呢件事。係啦，係啦。OK， 嗱呢3件事聽落去好似好獨立嘅情節嚟嘅，我覺得係嘛？有人叫，有個阿婆出現，有水咁樣 ，end up 有冇關係㗎？我唔知有冇關係啊。咁去到後期呢，隔咗我諗1個月都冇啦。我突然間有一日，我媽咪急 call 我，就話隻狗要入醫院啦。佢喺我個sofa 嗰度突然間跳咗落地，跟住就流到一地都係血。咁犀利？係啊，慘到嘢咁樣？冇喎，又冇，就唔知做咩流血。咁跟住就即刻入去急症啦。咁 finally 係執翻條狗命啦。咁跟住到翻到屋企之後呢，隻狗就唔出聲。以前係好活躍嘅，佢就唔再吠。半夜3更我翻嚟，平時我幾夜翻嚟佢都吠2聲，咁佢都唔吠。變咗個性格。變咗，好完全唔出聲嘅一隻狗。咁點啊？呢間屋有幾件怪事即係發生咗啦。咁你有冇去問下究竟係咩事啊？咁樣最後係點樣去知道某啲嘢發生咗咁樣？咁直至到有一單事情發生呢，係導致到我要想搬噶啦。係咩事？就係我發覺我嘅屋企人好似變咗第二個人咁樣咯。例如咧？即係我同我媽咪住啦，咁佢呢就有一日。即係佢無啦啦同我嗌交啦，成日你知啲母女成日都嗌交噶啦，好平常嘅事啊。咁但係嗌得好緊要嘅，嗌到咧係入廚房攞菜刀嘅。哇！邊個攞菜刀啊？媽咪攞菜刀。係咯，媽咪攞咗。呢單嘢係好驚嘅，因為佢即係好似想斬死我咁樣嘅。咁然後我呢嗰段時間住喺嗰間屋入邊呢，我試過有一次大病咗之後呢，就10日都返唔到工。但係唔知咩病，好似感冒咁樣嘅。但係呢，個肚係好痛好痛好痛嘅，食唔到嘢，淨係飲水10日。咁嗰單嘢之後呢，我每1個月都要睇醫生。總之係傷風感冒乜嘢情況都發生㗎啦。總之你一定要去幫襯一次醫生嘅。咁個人呢，成日都死氣沉沉啦，同埋食唔安瞓唔落啦，跟住又要拍安眠藥啦。跟住媽咪即係意志好消沉。係啊，跟住媽咪又成日發脾氣啦，跟住又最犀利就係拿把菜刀出嚟咯。就係嗰單嘢，仲要係我唔俾佢食煙，跟住把菜刀出嚟。
好少嘅事。咁跟住我就好驚，跟住我就開始密謀想搬啦。係啦。咁搬嘅時候先至發現係間凶宅。跟住我就開始同媽咪去揾地產，我都仲未發現嘅。係。咁我就揾咗成好多個單位，都揾唔到咁樣嘅價錢，間屋仲要咁新淨嘅。咁我就開始覺得好奇怪。咁直至到有一個地產經紀，佢就話：阿小姐冇可能會揾到一個咁平又咁筍嘅單位，你發緊夢咩？你而家住邊啊？你講出嚟，你真係有單位嘅話，我唔信噶啦。咁即係我揾俾你咁樣，類似咁嘅嘢。咁然後嗰個地產經紀，我講咗俾佢聽，我住偉景閣，跟住佢即刻話吓，唔係啊嘛？咁樣點解呢？一聽到呢3個字就有嘢咩？係啊，跟住佢就即刻噏得出個單位同個層數咯。佢問你係咪就係咩？係咪嗰個單位？佢問我係咪嗰個單位？咁我同我阿媽兩個都呆咗。佢話你點知㗎？佢話西環，你話住潮江街嗰度係得個單位會咁平嘅啫喎，邊個咁無良租俾你啊？咁樣咯。咁我嗰一刻其實我住咗2年幾呢，其實個業主好好啊，佢係完全冇加過我租啦，即係喺香港呢個環境底下佢係唔加你租啦。跟住仲要係個業主係一筆過去買呢個單位，佢唔係 mortgage 嘅，即係唔使供唔使上會嘅，係啊。咁佢係一個美國嘅華僑，佢就一次過買咗呢個單位，咁跟住就做投資嘅，就因為沙士嗰陣時好平。以我所知。好啦，咁終於 find out 係一件咩事呢？點解係凶宅呢？跟住 find out 咗就原來係我成日聽到嗰啲叫聲呢，就我唔知係咪啦，因為佢話係有個女人因為錢銀嘅問題，咁加上老公又包二奶，跟住就形成咗呢個慘案嘅。係殺死咗個女人。個女人係死咗嘅，跟住仲有個細蚊仔都死埋，個老公都冇埋。哇！嗱，就住呢單案呢，我哋就睇到網上邊啦嚇。一打頭先嗰3個字啦，偉景閣咁樣啦嚇，就真係出現咗單凶宅嘅資料。佢有資料喺度啦，就話1999年12月29號，好清楚噶啦。咁啊，嗰個某個單位即係佢講，咁但係當然啦，佢梗係咁講啦。咁但係就話因為股災咁損失慘重，同埋丈夫包二奶就3料自殺。係咯。唔知係咪3料嘅原因，即係我唔知佢幾多料，即係嗰種係乜嘢？3料都好決心嘅喎，唔係3料自殺。但係我從來都冇聽過第啲聲咯，係女人咯。係咯，你3料係好有決心。唔知點樣3料法嘅。係啦。咁但係其他2個人就唔知啦。冇聽過，亦都冇見過。但係你肯定知道死過呢個係女人嚟嘅。我淨係 sure 係有個女人係死咗，因為我成日聽到佢把聲。咁係咪就係佢呢？唔知，可能係，因為其實冇寫到係邊個。如果 search 嗰個，即係我諗大家可能都會上去 search，淨係得呢一度，即係有呢個資料咯，係啊。即係99年到而家都係得一單啫嘛。同埋你吻合噶嘛？阿潘忠我哋大家都知99年大概係啲股災啊，即係嗰年災最衰。係啦。係啊。哇！你當時幾多錢租？5000蚊咯。5000蚊，但係市價係幾多呢？如果咁計翻轉頭，即係個地產同你講，應該起碼值6000幾㗎。都6000幾。係啊，但係6000幾係冇裝修喎。我嗰個係新裝喎，好靚㗎。梗係啦，咁啊爭好遠咯。我直情以為自己執到筍盤啊。係啊，呢啲嘢唔可以覺得太筍嘅，真係。唔係你好難講㗎嘛？嗱，你哋又可能冇呢個意識啦，係咪先？同埋你當時諗住搬嚟沙士區㗎嘛，梗係嗱臨走㗎啦，係咪先？同埋真係冇做過任何 research 就去咗西環。嗱，同埋我想問啦，即係好多時大家會迷信或者各方面，你入伙嘅時候有冇做一啲儀式？完全冇。又完全冇添。咁啊更加啦。但係其實佢冇親身出現過俾你睇㗎喎，冇喎。其實我唔知啊，因為嗰陣時我身體好虛弱嘅，即係而家你見我大大隻隻呢，我住喺嗰度係一日病到黑㗎，個人係好沉㗎。我自己瞓又瞓得唔好，同埋成日食安眠藥嘅，先瞓到，因為可能係太驚啦，即係成日有啲嘢嘈住你瞓唔到呢。咁我靠藥物咯，咁所以我個人係好唔同啊，同而家。其實你都住咗2年幾先搬喎。係啊。哇！你真係好忍㗎咯喎，係咯。即係你咁唔妥都係咪因為租約關係啊？係啦，一嚟啦，同埋二嚟我媽咪話好中意個單位，個業主又好好，咁又好似冇乜特別咁我就由佢咯。同埋嗰陣時我都仲細啦，所以我又唔識揾，即係要去揾屋啊嗰啲咁嘅嘢咯，即係都屋企人決定咯。咁間屋係點嘅咧？嗱，你話係對海嘅喎，
其實係好光猛嘅喎，係咪啊？唔係太光猛，又唔係太光猛。係咯，因為照計，如果以嗰個地理位置咧，係冇嘢遮擋嘅喎，向海嗰邊係啊，係咯，好光猛嘅喎。唔光㗎，又唔光嘅。係啊，我即係我都有啲朋友嚟過我屋企都話：哇！你間屋點解咁沉嘅？但係即係我屋企都算多嘢嘅，多垃圾嘢嘅。咁但係因為全間屋都係白色裝修咧，照道理應該係即係啲光反射會覺得光猛啲，但係唔光㗎。同埋啲燈成日壞㗎。又係咁樣，唔奇㗎，屋企一黑啊，或者有啲陰氣重咧，就話成日壞嘢。我聽個燈膽咧2-3個月就爆㗎啦。係啊，好快㗎，爆得唔知點解。其實佢不停可能俾緊啲提示你，或者叫你走啊、搬啊咁樣，但係你又唔知，可能又係淨係得搞到你咋，又搞唔到你屋企人嘛，係咪啊？即係你媽係冇見過，冇感覺，從來都冇㗎嘛。冇感覺，係我隻狗最明顯咯，佢係完全變咗第二個性格咯。係，但係我又想問啊，戴安娜，你其實。你媽媽直情去攞菜刀斬或者同你好殺氣，佢有冇覺得自己後期唔對路咧？佢自己都唔對路，因為以往可能佢完全唔覺得啊！就係我係去到搬離咗西環咧，即係去到第二個單位嘅時候，兩母女感情好翻，跟住我同佢講你知唔知嘅時候，亦都因為我去到第二間屋嘅時候，佢就終於見到啦，咁佢就信咯。好啦，嗱，即係話有下關子先，係啊，有下文喎，係啱好啦，係啊，陣間啊，大家人會講下啦，佢搬咗另一度，嗰度就係山道，係咪？係啊係。原來佢跟咗你過去啊？我唔知嗰隻係咪嗰隻咯。OK。我未咁叻睇到佢個樣。啊，喂，有人問係咪 B 室喎？你現住嗰度？係啊係啊。咦？查到嘅？好嘢，唔係我哋我都話阿潘聰啲聽眾好勁啊，都話。嗱，因為。嗰啲資料冇寫 B 室㗎嘛？冇啊，某單位啫嘛，某單位啫喎。好嘢話，好嘢喎 ，Sam Pan 喎。喂，你係咪住過又？嗱，呢度係咪有其他西？係啦，係咪其他西環有先？係打嚟回應下先。喂，28927889嗱，今晚咧繼續啦，我哋都仲有2張飛，就係陰魂轉陽嘅換票證嚟緊呢，就30號晚嚇，係啦，咁啊8點9個字。9點8個字係啦，咁喺朗豪坊嘅。咁如果你有時間想睇戲啦，咁啊今晚交下貨啦，咁啊揀選一位朋友咧係可以得到噶。喂，佢哋大起底啊，419尺嘅都寫埋出嚟呢間屋。幾多尺我唔記得，400幾咯，我記得。係啦，都係好犀利佢，潘聰啲聽眾好犀利嘅，係啊。佢哋係咪做 land search 就即刻？其實佢係咪空襲網都熟晒？可能係咁啊。係啊。好啊，翻嚟再傾。潘兆聰，恐怖在線。你繼續爛婆啊！好到連我哋個仔都冇埋啊！我以後都唔想再見到你啊！好啊，繼續俾人玩啊！食點心我要有創意，點心點心專門店，曾榮獲 Time Out Magazine 最佳點心大獎，紐約新聞週刊2012年全球101間最佳食府，撚手點心推介，脆皮鮮蝦腸，真係菠蘿包，燒汁釀茄子，芥末鹹水角，太子燒賣王，出名唔一定貴價，點心為人民服務。仲唔快啲去灣仔天樂里、旺角通菜街、佐敦民英街嘅點心，記得食埋碗蛋白杏仁茶先好走啊！喂呀，你做咩唔望我啊？哇，小姐，你成面暗瘡同黑頭，唔係唔望，係唔敢望啊！吓，我已經試咗好多方法，但係都冇用喎。不如你收聽明星潮語館同食得精彩時段嘅 Jacqueline 護膚教室，皮膚及暗瘡治療專家 Jacqueline 會講解不同嘅皮膚問題，教大家養生美容、健康身體、改善皮膚嘅方法。到時點指望你，仲錫晒你添。教你健康身體、改善皮膚嘅 Jacqueline 護膚教室，由 Jacqueline Beauty 送上。想終極暗瘡，快打31884002預約免費皮膚諮詢。香港最交學
以惡搞創作為主題嘅手機保護套，由創作達人 Cutson、馬田、橄欖絕核聯同 Demo Canvas Crossover 推出香港最膠殼，自由創作任你發揮，一套在手，即時為你部手機或者平板電腦提升級數。支持自由創作，支持選擇自由，歡迎選購或者來稿訂製，保證美國用料，香港製造。詳情請上 www.ionly4u.com 或者創作達人 Facebook 專頁睇下啦。距離9月9號立法會選舉，即係剩翻最後2個禮拜，港島、新東同九東3個人民力量新人參選嘅地區，依然徘徊喺當選邊緣，人望全亡，在此一舉，危急之秋，希望大家盡最大嘅努力拉票。